時間嚟到下晝嘅5:09，歡迎大家收聽香港電台第一台。今日嘅自由風，主持人呢係李文同埋潘永祥嘅。潘永祥你好，係李文你好。嗱，今日我哋先講下呢，可能都即係有啲市民會關注嘅問題，就係喺日本或者台灣呢比較盛行嘅彈珠機店呢。近期喺香港呢係好似好多地方呢突然間多咗好多嘅鋪頭。咁有媒體就報道話呢，就店家呢個招來呢個顧客嘅招數咧就好多，甚至有啲咧就喺街市咧開設嘅，咁好顯然咧就想吸引啲買餸嘅啲家長啊，或者可能帶埋小朋友一齊去。咁亦都有媒體報道話咧，部分嘅店鋪係推出呢一個學生嘅優惠啦，或者係以呢個高價嘅產品嚟作為個獎品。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咧就引起咧好多人嘅關注嘅。係啊，即係如果你話彈珠機咧，即係其實我細嗰陣時都有玩過嘅。係，我都玩過。係啊，咁有啲咧係實體啦，即係真係有部機放喺你前面啦，咁啊叮叮當叮當，咁啊彈到一啲某啲物件，咁就有分數啦咁樣。係，咁就有啲咧，即係都係電腦嚟嘅，即係虛擬嘅，咁咪對住電腦去打咁樣。咁當然啦，電腦嗰啲就可能刺激啲啦，因為多元化好多種唔同嘅即係關卡咁樣。咁但係我記得嘅嗰陣時又好似唔係好覺得話有冇獎品嘅喎，好似就真係純粹係啲分數。係啦，就即係滿足自己。哇！我打到幾多分啊？或者有陣時就同啲同學仔啊咁樣鬥多分啊咁樣。咁就我印象真係未必有呢啲咁嘅飛啊咁樣。更加你話即係去到賭博咧，就更加我印象應該冇啦。所以其實而家呢一個問題就係當然即係可能係太多啲小朋友，特別學生俾人發現咧，就去呢一啲嘅彈珠機鋪咧去打機啦咁跟住你都發覺唔單止係小朋友有啲即係啲成年人啦，亦都咧去。咁當然亦都有啲見到咧，擔心就係話會唔會係令到某啲人咧係沉迷咧？咁呢個會唔會就唔係幾好啦？係啊，因為當年我哋做嗰陣時候，即係因為即係冇錢噶嘛，咁所以變咗就一定唔會有咩賭博啦。咁同埋沉迷嘅就應該即係感覺上應該唔會啦，因為咧即係玩完咁咪算咯咁樣。但係今次聽講咧，就即係好似話有可能有啲獎勵咧就即係接近呢啲賭博，有話幾多倍啊，又好似投注咁樣，咁咪性質仲可能即係有啲利益咁樣收翻嚟咁樣。嗱，咁如果係各位聽眾咧對呢一個問題就想發表意見嘅話咧，亦都歡迎你打電話嚟，我哋嘅電話熱線係1872311，1872311。咁而家我哋電話係接通咗西貢區議員陳志豪嘅。陳議員你好。係，陳志豪你好。係，主持你好，主持好。嗱，我想問下會唔會喺西貢咁都其實都最近呢個彈珠機鋪係突然間多咗好多咧？咁其實我睇到咧就唔淨止西貢嘅，即係喺網上，例如喺葵涌或者係甚至乎其他市區嘅地方咧，近幾個月係開多咗好多唔同嘅彈珠機鋪頭啦。咁我自己作為西貢區議員啦，咁我都見到係的確係越開越多嘅，差唔多係一個月都會開多一間，每一個月都會見到有新嘅彈珠機鋪係開咁上下嘅。係陳志豪話，即係嗱，如果有啲娛樂咁樣，即係越開越多，咁啊，即係就代表即係啲人中意啦、開心啦咁樣。咁就其實嗰個社會裏邊而家嗰個憂慮係啲咩咧？即係其實大家都中意玩，咁咪開多啲，咁咪好咯咁樣。其實大家有啲咩擔心咧？其實最主要係因為我以將軍澳做例子啦，咁有好幾間嘅彈珠機鋪咧，佢都開喺一啲民生區，即係民生嘅商場入邊咧。咁嗰啲商場咧係有其他嘅補習學校喺附近嘅，咁就令到有啲家長咧就曾經同我反映，就話有啲小朋友咁就補完習啦，就唔翻屋企，就流連喺彈珠機鋪嗰度玩咁樣，咁甚至乎即係可能玩到都唔記得做溫書做唔做功課咁樣，咁擔心啲小朋友會沉迷啦，又影響到佢正常學習啦咁樣咯。嗱，你有冇同啲即係有機會同啲小朋友或者喺嗰啲去呢啲彈珠機鋪嘅小朋友傾過咧？其實點解佢哋咁中意去度玩咧？唔喺屋企自己打機咧？咁樣第一啦，佢都頭先提到啦，咁係開喺補習社附近咁樣，咁可能佢哋經過會玩啦。咁第二就係呢彈珠機鋪咧，
係有個禮物可以換到咁樣啦。咁樣其實小朋友都咁佢有時家長啊會有零用錢啊，咁特別係最近新年又會有利是錢啊咁樣。咁樣佢哋又想去玩下彈珠機，跟住又換下禮物咁樣。咁另外呢，我睇到其實好多小朋友都係幾個咁樣玩嘅，即係好少話見到係一個小朋友坐喺個彈珠機嘅，通常都係幾個小朋友咁一齊坐埋一齊玩咁樣。咁可能都係有個而家都係流行呢，係喺佢哋嘅圈子都流行玩呢啲彈珠機咁遊戲啦，又越嚟越吸引咁樣。咁同埋最緊要係即係而家都見到啦，其實法例上對彈珠機嗰個規管都係較為弱啲嘅。咁有啲嘅小朋友可能都係着住校服都會入去玩咁樣。咁有啲家長又擔心會唔會聚咗好多，即係會有啲不良嘅即係會唔會有一啲較為唔係咁好嘅小朋友，甚至乎係同黨咁樣，會唔會係聚集咗，成為咗一個彈珠機，成為咗佢哋嗰個聚腳地呢？都會有呢個擔心咯，都會。係，即係嗱，過往咧都有啲即係遊戲㗎，即係可能即係都係有啲獎勵一啲飛啊，比如啲飛可能又換一啲禮物啊咁樣。咁就嗰陣時咧就即係個社會關注冇咁大啦，即係都可以不如玩完咪等佢鼓勵佢，即係有啲飛出嚟咁樣。今次會唔會即係同嗰個性質係有好大差異？即係唔係純粹話即係其他嗰啲話即係遊戲，而係有一啲另類，比如沉迷啊，兼有種賭博嘅心咧？我諗主要就係今次嗰啲彈珠機鋪呢，其實喺全香港唔同嘅區呢，都一方面睇到越開越多啦。另外一方面呢，就見到入去玩嘅嗰個年齡層呢，都真係都好細啊！即係我哋睇翻喺個區內見到好多讀緊小學嘅着住小學嘅校服嘅，都會入去玩咁樣。即係我哋見到以前可能夾公仔機啊，或者乜乜樂園啊嗰啲，咁可能會係較為係青年人啊，或者係大個仔啲嘅去玩。咁今次就係見到佢嗰個彈珠機係對小朋友嗰個吸引力都係非常之大，同埋有啲家長亦都會反映，就係話佢哋個小朋友喺玩彈珠機揼嘅錢係會越玩越多嘅，甚至乎擔心會唔會係上癮呢咁樣。咁所以係都會有呢個咁樣嘅憂慮咯。佢哋有冇留意到咧？甚至有啲家長自己帶小朋友入去玩㗎？都會見到嘅，都會見到咁，所以彈珠機鋪公道咁講，我睇佢個受眾係跨年齡段嘅，即係我見到有啲師奶都會走入去玩嘅，咁有啲大人都會情侶都會入去玩，咁呢啲我哋就覺得冇辦法，即係唔需要去管佢哋啦，始終成年人佢為自己負責，但係見到就主要擔心嘅係小朋友啊、小學生啊、着住校服嘅學生啊入去呢方面會擔心啲咯。係，咁就如果話家長咧，即係嗱，因為我以前咧我都有帶我啲小朋友去玩，咁當然啦，即係有睇過小朋友心智啦，即係有時覺得咦，開始初時我純粹係玩開心啫咁樣，但係覺得咦，開始有啲沉迷，好似即係唔好想走喎，即係可能就好似頭先你講啦，功課都可能即係情願玩都唔做功課，咁我就開始驚啦，咁就即係唔好再帶佢去玩呢啲咁呢類嘅遊戲啦咁。不，你講嗰啲係唔係彈珠機鋪係嘛？即係啲乜乜嗰啲各種嘅遊戲嗰啲嘛？咁但係嗰啲咧，佢都可以沉迷噶嘛？係咁我想話就話，如果呢啲咁嘅情況，會唔會都有啲即係學校好，或者即係同家長都有啲教育，即係有某啲咁嘅遊戲咧，可能係有種沉迷嘅時候，希望咧即係家長都即係小心啲，不但唔好帶佢哋去，仲可能咧提點佢哋，即係呢啲地方咧，可能咧即係唔可以太沉迷咧。其實我見到好多家長呢，其實都已經關注到呢個問題㗎啦。即係啲家長都關注到有啲補習社附近會有彈珠機鋪，咁有啲小朋友成日掛住玩，咁樣就係即係提佢哋唔好玩啦，或者唔俾錢佢哋去玩。咁我見到啲家長其實都已經有呢個警惕喺度嘅。但我諗進一步嘅就係政府會唔會可以考慮修例，係將呢個進入彈珠機鋪嗰個準則都可以提高呢？咁正如啱啱剛才提到啦，例如着住校服，甚至乎未夠16歲就唔俾佢入去玩呢，即係同遊戲機中心嗰個規管係睇齊呢。我諗呢方面都可以做個研究啦，都可以。咁你哋其實有做過啲乜嘢呢？除咗即係希望政府修例之外？
我第一啦，我自己都有去現場嗰度係睇過嗰個情況，了解翻即係而家嗰個風潮係點啦。咁第二，我諗作為議員咁樣，我哋最重要嘅，我哋最主要嘅責任都係將個情況係同翻相關嘅部門反映。咁希望政府係咪可以做到啲改善嘅措施？因為始終議員都冇執法權噶嘛。我曾經巡查過，我曾經去睇過有間嘅彈珠機店呢，佢就係冇將佢嗰個商業登記嘅牌照，同埋冇將嗰個娛樂場所嗰啲牌照係擺到出嚟，咁又係可能係涉嫌違法嘅。咁我有同過警方去反映翻，但係咁我嗰次去反映完之後，警方同我講，佢哋再去睇嘅時候已經係擺翻個牌照出嚟啦。因為而家正如啱啱提到啦，而家個法例上呢，喺彈珠機呢方面嘅監管係較為相對寬鬆啲嘅。咁即係話其實佢哋本身即係呢一個唔係一個法律嘅問題嘅。佢哋未必一定係存在違法嘅問題，咁喺咁嘅情況下，咁我哋啲議員又可以做到啲咩呢？咁我哋最多係可以幫手做啲宣傳勸喻嘅工作，或者係提出俾政府研究會唔會係可以做啲修例嘅工作呢？我諗呢個係我哋基本嘅責任啦，係啦。好，唔該晒你。以上係西貢區議員陳。歡迎大家繼續收聽自由風，自由風。仍有我李文同埋潘永祥咧，同大家主持嘅。咁正話咧，我哋係討論過關於呢個香港咧，就最近就多咗好多咧彈珠機鋪嘅嚇。咁其實彈珠機鋪咧，就係以往有，即係我哋就話同潘永祥講啦，細嗰陣時有舊款嘅。咁但係當然而家呢啲咧，就同當時又真係好似唔同啦。因為而家咧就如果睇翻啲媒體嘅報道咧介紹講就話咧，而家嘅玩法就係即係你除咗即係呢個玩家要買呢個彈珠之外咧，好啦，咁你即係去每一局咧要投入呢個5粒嘅呢一個彈珠咧就開始玩，而跟住個系統咧就會有即係開呢個賠率嘅咁呢個賠率咧就當然即係有2倍4倍等等唔等嘅咁跟住有相應嘅呢啲坑度。咁如果咧你呢個彈珠入咗呢一個坑度咧你就可以咧根據呢個賠率咧得到呢個獎勵嘅彈珠嘅。咁當然你玩得越多，投入越多，咁個獎勵咧亦都可能係越多咁呢個過程當中咧，你仲可以加住添加住呢一個嘅彈珠甚至咧我見有啲報道就話有啲最多咧可以入咧99粒嘅喎即係原本你一個係5粒嘛係嘛咁所以換之咧嗰啲咧，如果你有10倍獎勵嘅話，咁最多咧可以去到900幾粒係嘛，990粒。咁當然咧，仲有一樣嘢就係佢除咗呢個彈珠之外咧，咁每中50粒嘅彈珠咧，就可以得到積分卡1張。咁積分卡咧，當然你可以換嘢嘅咁呢個咧，其實就點解有啲人會覺得會唔會呢個有少少賭博嘅成分喺裏邊啦？係咪？係啊，因為我哋其他玩嗰啲遊戲咧，都係可能咧，即係比如你用一個價錢買咗一啲金幣咁樣。咁你每次玩遊戲，可能佢嗰個要求你2個或者3個咁樣，咁係規定嘅。咁你玩完一鋪你輸咗啦，又想玩喎，咪又再入多2-3個金幣率咯。但係今次第一，佢又有個賠率喎，即係話咧，突然間有隨機，就好似人哋即係賭博咁樣究竟我今次玩咧個隨機會係2倍4倍定係賠10倍俾我咧咁樣？咁即係有個心，即係諗下賠幾多咧？你就話咦，佢可以加注咁喎。我哋平時玩就係你2個金幣就2金幣啦。我而家唔係話，咦，我有機會贏多啲，我又入多啲，會唔會即係5個、10個，甚至可能99個咧？咁變咗嗰個心裏邊咧就感覺唔係好似一般我哋玩遊戲咁樣，有一啲好似追落去，好似有啲賭博咁嘅成分咁樣。所以咧就或者我哋請呢個社工界嘅人士咧出嚟講下，究竟呢個係點去定義佢咧？而家我哋電話係接通咗咧明愛展情中心高級督導主任伍淑萍嘅。伍淑萍你好。係，伍淑萍你好。主持人你好。係嗱，我知道咧你哋中心咧就即係關注呢個賭博嘅問題，甚至都提供呢一個戒賭嘅服務。咁首先我想問下啦，正話我哋講呢一個彈珠機咧，呢個玩法算唔算係賭博咧？係，
咁正如剛才兩位主持人咧都向聽眾去解釋而家彈珠機一個嘅玩法，佢個機制嘅時候咧，都花咗好多嘅形容啊。咁確實咧，同我哋可能係兒時嘅時候咧，即係去到士多門口去玩一啲嘅叫做彈珠機嗰個嘅機制咧，已經係唔同咗好多。咁如果簡單講咧，我哋戒賭中心咧，我哋都會為賭博咧去落一個定義。我哋參考咧加拿大有位學者，佢為賭博咧定咗3個嘅定義咧，喺嗰個活動裏面咧，同一時間揾到呢3個嘅特質咧，我哋就好清楚咧，嗰個活動咧就係一個賭博活動。咁係邊3個嘅特質咧？咁同一時間會出現嘅。第一咧就係嗰個活動咧係同錢係有相關嘅，有回報嘅。第二個嘅特質咧就係嗰個嘅結果咧係不能預測，而第3個嘅特質咧就係嗰個嘅結果咧係不能逆轉。意思咧就即係話，當嗰個結果咧一出現咗嘅時候咧，就唔能夠咧去翻轉頭。係啦，咁我哋就要承認嗰個結果。咁而睇翻咧，而家時下咧一啲彈珠機鋪佢哋嘅即係機器嗰個嘅遊戲嗰個嘅機制咧，其實咧我哋都會睇到咧，都好符合咧剛才我講嘅3個嘅賭博定義。咁特別我哋去關注嘅咧，就係而家嗰一啲嘅鋪頭咧，係即係有設立咗一啲嘅即係禮物啦，又或者一啲都有價值嘅物品咧，去俾一啲嘅玩家咧去用佢嘅積分去換，咁亦都等同咧，就係喺賭博活動嘅裏面咧，一啲嘅朋友咧用錢去落注啦，當嗰個結果咧同佢哋去之前落注嘅時候嗰一個嘅情況係。即係簡單講就係中咗嘅話咧，佢哋都係會有一個嘅錢嘅回報。咁只不過喺彈珠機鋪頭嘅裏面咧，佢哋就唔係用直接嘅金錢嘅回報，只不過係一啲有價值嘅禮物。咁呢個情況咧，都係我哋而家咧見到時下越嚟越多架彈珠機鋪頭嘅出現咧，我哋都係好關注㗎。嗱，我見咧，正話你講過3個條件啦嚇，咁啊其中一樣嘢就叫做結果不可預測嚇。冇錯。咁但係我見咧有啲彈珠機鋪嘅負責人又話，其實唔係嘅，我哋咧其實都係提供娛樂服嚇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話其實都有少少技術嘅玩嘅，你接唔接受呢種解釋啊？其實咧，如果去即係睇翻咧而家嗰一啲嘅遊戲嘅設計咧，我哋會睇得到咧，就係佢有嗰粒珠啦，就叫做有一個起點啦。咁玩家咧就拉個杆咧，咁就讓嗰啲珠咧就向前叫做發射啦。咁但係我哋會睇到咧，當嗰粒珠嘅發射到佢要跌落去其中某一個嘅坑道嘅裏面咧，都有好多嘅障礙物嘅。而嗰啲障礙物咧係完全唔能夠預測究竟嗰粒珠係跌落去最左邊，還是中間，還是最右邊。咁當然亦都唔係話得3個目的地啦。咁我哋會睇得到咧，就係好看似咧，就係俾玩家有一個技術，佢去拉嗰支杆，大力細力，或者有啲朋友覺得我傾側少少，但係當嗰粒珠一去到佢嗰啲軌道嘅時候咧，太多嘅障礙物咧，亦都唔係我哋能夠記。或者唔好意思打斷一下，而家我哋聽下新聞，新聞之後咧，我哋會繼續經歷一個問題嘅，好嘛？歡迎大家繼續收聽自由風，仍有我李文同埋潘永祥咧同大家主持嘅。咁正話喺新聞同埋交通消息之前呢，我哋兩個咧就係傾咧就係關於呢個彈珠機店嘅問題。咁啊，亦都係同呢一個明愛展情中心高級督導主任伍淑萍咧係傾開嘅。伍淑萍你好，係伍淑萍你好，係你好，好多謝你繼續嚇同我哋傾。嗱，正話我哋傾到咧，你就覺得如果按照呢一個外國專家嘅定義嘅話咧，彈珠機店嘅玩法其實係含有呢一個賭博嘅成分。咁如果係咁嘅話，咁意味住乜嘢咧？即係意味住我哋啲即係正話啲議員都話好多小朋友玩，即係唔通即係小朋友已經參與即係涉嫌呢一個賭博嘅運動？呢個都係我哋擔心或者我哋即係業界都係關注嘅。如果我哋或者我自己都會補充啦，我哋睇翻呢嗰啲遊戲嘅設計啦，正如剛才新聞之前兩位主持人講，嗰啲機咧都會出現一啲嘅賠率㗎。咁我哋會睇得到咧，就係當個玩家咧佢去參與緊呢一個遊戲嘅時候，佢或者咧覺得自己係有技術可以即係取勝啦，或者覺得嗰個
自己嘅運氣，咦出現咯，我好似連續中咗幾鋪咁樣，佢就係按住咧，佢見到一啲較為高嘅賠率嘅機會出現嘅時候咧，佢會加注。咁希望自己咧可以贏得更多。咁呢個我哋都明白咧係人之常情。咁喺呢一個嘅遊戲嗰個嘅設計上面咧，我哋咧會擔心咧好容易誘發咧一個成癮嘅症狀。例如佢哋真係經歷過成功嘅話咧，佢哋會有一個內受嘅反應啦。想越玩越頻密啦，越我哋叫做越賭越大啦，或者當佢哋咧去睇得到咧一啲嘅覺得自己都會勝算高嘅時候咧，佢哋會有一個追賭嘅情況，即係話咧佢哋有獎賞嘅時候咧，佢哋想繼續，甚至乎佢哋咧失去咗一啲嘅注碼嘅時候咧，佢哋都想繼續，甚至乎一啲唔理想嘅情況咧，就係佢哋想停。但係咧有一種咧內受嘅反應出現咗，就好似唔去玩咧，個心會唔舒服啦，會日思夜想啦，覺得好唔舒服嘅時候咧，又會有機會咧又走咗去一啲彈珠機嘅鋪頭。其實有啲沉迷成癮啦。冇錯，係啦。咁我哋都希望即係小朋友啦，即係我哋都明白小朋友都係即係一個未係一個成年嘅狀態，可能心智都未成熟，所以咧喺面對小朋友佢哋去參與呢一啲嘅遊戲嘅時候咧，我哋都好希望咧家長咧有多啲嘅留意。其實喺一個未成年嘅小朋友接觸有機會接觸一啲賭博嘅活動、一啲賭博嘅遊戲嘅時候咧，我哋都明白咧佢哋嗰個節制嘅能力或者對自己一個行為嘅意識咧未必咁高嘅時候咧，就要好靠咧家長嘅教育。喺家長嘅方面咧，我哋都希望俾家長去明白點樣去教導佢哋小朋友留意一啲嘅遊戲啦，特別咧就係去玩呢一類嘅遊戲，因為牽涉金錢啊。家長能夠咧同小朋友去講解咧，有一個嘅預算係啦，當嗰個預算咧已經用完嘅時候咧，就要離場啦。有獎賞或者有失去都好咧，我哋有一個心理嘅準備。我哋容讓咧係我哋玩呢啲遊戲咧，我哋係會失去一啲嘅嘢嘅。如果喺賭博嘅講法裏面咧，就係我哋要預咗輸咗咧，我哋就停，唔能夠咧因為覺得咧自己唔服氣啦，又或者想再測試自己嘅技術運氣，繼續有下一鋪、第二鋪、第三鋪。咁喺家長嘅方面咧，我哋都會鼓勵留意小朋友嘅活動，佢哋係參與緊咩嘅活動啦。如果小朋友咧已經有足夠嘅年齡咧，能夠管理佢嘅零用錢咧，我哋都希望家長可以多啲嘅了解，究竟小朋友嘅零用錢係去咗邊嘅咧？咁，因為我哋都睇到有啲嘅學生啦，佢哋真係可以一次過咧用都即係佔佢哋零用錢嗰部分咧，可能係過一半嘅零用錢咧喺一日或者2日嘅遊戲嘅裏面咧就用晒咁係啦，咁都有啲係家長可以做多少少嘅。吳淑平啊，即係除咗家長，即係都即係做翻個本分啦，即係教咗啲小朋友咧。其實政府係咪可以都有啲監管咧？因為嗱，而家佢一啲有獎嘅即係娛樂咧，就係要攞牌噶嘛。咁政府去發牌嘅時候，都會考慮到即係呢啲咁嘅活動咧，即係遊戲咧，會唔會即係令到兒童咧會受到一啲賭博嘅不良嘅意識影響嘅？如果有咧，就一般嚟講都唔會批准去呢個發牌嘅。咁喺呢方面，即係其實喺呢個彈珠機方面咧，政府係咪都可以應用翻呢一個發牌條例去作出一啲監管咧？我相信咧規範都係好重要嘅，因為而家睇到啦，有啲係禮物嘅價值咧係高過300蚊嘅，甚至乎係每一局佢哋玩家可以投放嘅錢嘅價值咧，都係可以不斷咁樣去加注嘅時候咧，咁係可以係一個即係雙位數字或者3位數字嘅一個數。咁如果喺政府嗰方面可以監管多啲，係可以去執行翻一啲嘅普通嘅遊戲，佢哋一啲嘅規範咧，我相信對小朋友心智未成熟嘅人士咧，都會有一啲嘅保障。咁至於點樣去定性一啲嘅遊戲？因為而家我哋睇得到咧，好多賭博嘅活動咧都係遊戲化，甚至乎係運動化。咁亦都係真係令到公眾咧好似模糊咗，究竟嗰個係遊戲啊，或者係賭博？咁我相信咧喺一啲條例嘅執行或者界定上面咧，可以更加清晰。至少係我哋即係香港都有唔同嘅戒賭嘅服務啦。如果參與
呢啲遊戲、呢啲活動、賭博活動嘅朋友，佢哋知道原來我已經係進行緊一個賭博嘅活動呢，佢哋就會更加清晰。當意識到個問題出現呢，佢哋去邊一個嘅地方呢，去尋求服務。好，唔該晒你。以上係明愛展情中心高級督導主任伍淑萍嘅。咁講到呢度咧，我哋知道咧，亦都係有位聽眾咧係打電話嚟嘅，係聽眾係張先生嘅。張生你好，係張生你好，我係張生，係有咩想同我哋分享咧？係就關於嗰個彈珠機嗰個嘅復活啦。就我個人覺得，如果係好似雨後春筍咁樣啊，唔係局限咗喺西貢區啊咁樣，開到咁多間咧，總會有一啲嘅吸引力，令到啲營運者去開啲機嘅，啲鋪頭嘅。咁頭先嘉賓都好講啦，就係佢有一啲嘅唔同嗰個級數嘅獎品啊，咁由報紙你去以小博大嘅心態啦。咁你嘅建議係乜咧？呢方面咧係有賭博成分嘅，咁我覺得係值得規管嘅。好，尤其是我聽到有嘉賓咧，區議員咧就話有家長啊帶埋啲小朋友一齊去玩嘅咧，咁呢個係始終不可長嘅。係好，唔該晒你，多謝你嘅意見。好啦，咁啊聽完呢一個張先生嘅呢個電話之後咧，我哋休息下。